Hello，大家好，我係 Stella 李慧芬。今日當然要同大家咧就係講下油價嗰個美金嘅走勢啊，咁同埋港股、美股嘅。咁當然咧喺節目開始之前咧，我哋都會講翻咧就係上個星期五美國公布嘅經濟數據嘅。咁首先咧，大家就要先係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like and share 俾你嘅朋友嘅。好啦，我哋先就講翻係上個星期五美國公布嘅非農就業數據先嚇。好啦，咁因為咧就係上個星期五啦，咁就喺公布咗2月份嘅非農就業數字嘅，咁喺公布出邊嘅時候咧係非常之意外㗎。咁點解咁樣講法咧？就話係佢竟然公布出邊嘅時候咧係負數啊，講緊咧就係-9.2萬人啊。非常之誇張啊！咁低過市場預期嘅5.5萬人啦，咁啊同埋如果你從呢個嘅行業嘅結構嚟睇嘅話咧，教育同埋醫療保健行業咧嗰個就業人數因為大幅回落啊，咁啊令到咧就係嗰個嘅非農嗰個數字時候咧係非常之即係大嘅負數啦，亦都係非常之大嘅波動啊！因為你之前1月份公布，即係講緊2月頭公布1月份嘅時候啦，咁咧就都仲係正數噶嘛，你突然間負，你前後講緊係十幾萬嘅數啊！所以係非常之誇張。嗱，一方面咧就係2月份美國嘅凱撒醫療集團咧有超過3萬名員工咧係發動呢一個嘅罷工㗎，咁啊對就業人數咧就產生咗一定嘅負向衝擊啦。而另一方面咧就係嗰個嘅出生死亡嗰個模型嘅調整咧，亦都係放大咗非農數據咧喺過去2個月嗰個嘅波動性。我話點解會突然間又升即係幾萬，跟住又跌負9點幾萬？哇！其實我都真係好少見到咧，係出現一個負數啊！做咗咁耐都嗱，如果你剔除翻技術同埋罷工嘅因素影響嘅話咧，其實實際嗰個嘅就業情況咧，又唔係真係好似我哋見到2月份嗰個數字咧係差得咁緊要嘅喎。咁如果我哋睇翻個失業率啦，咁你就即係會可能會多啲嘅資料係睇到出邊嘅。咁啊失業率係差咗嘅，咁啊升翻去4.4%，但係市場都係預期4.3啦。咁其實都係多咗0.1%啫嘛。咁而2月份嘅勞動參與率咧，亦都係回落到62%嘅。咁啊低過市場預期嘅62.5%啦。嗱，雖然咧就係講緊係因為係差咗，失業率差咗，勞動參與率又係差咗，但係都唔會話係睇到負9點幾萬咁誇張噶嘛，係咪先？好啦，其實出現咗嗰個失業率回升，同埋就話市場嗰個嘅勞動力嘅參與率係低咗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因為有啲嘅即係暫時性嘅失業啦，同埋就話係有一啲嘅。有啲嘅市民啦嚇，本來咧就係唔係好想做嘢噶啦，咁啊但係就覺得都係好似市場唔差喎，想做翻嘢。咁你去揾工嘅時候咧，咁呢啲但係你又未揾到，咁呢啲就攤落去失業率嗰度。咁如果你話唔係喎，其實係我唔打算揾工嘅，我係冇嘢做，不過唔打算揾工嘅話咧，佢又唔會計落去呢一個嘅失業率上邊嘅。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呢個嘅4.4%呢個失業率嘅水平咧，其實同聯儲局嗰個預測咧係差唔多嘅，算係。咁所以咧，亦都唔見到就話係以為差得好緊要啊，係咪一定要即刻去減息啊？咁嗱，暫時就睇唔到呢一樣嘢住㗎。咁啊，同埋即係整體嚟講嘅話咧，2月份呢一個嘅就業數據咧，冇令到市場上面啲人咧覺得係非常之差，係要即刻去減息，因為講緊3月份今個月份咧，第三季嘅時候咧，即係第3個星期嘅時候咧，就會係議息會議㗎嘛，即係呢啲數據咧係唔能夠令到大家覺得3月份咧係會即刻係去減息嘅，都係同預期一樣咧，就話係年中之前，即係講緊係5月中之前，因為鮑威爾5月15號就會係退任啊嘛。咁所以咧就係預咗佢退任之前咧，都係唔會喐嗰個嘅息口嘅。因為相比翻咧嘅非農呢個嘅數字咧，其實伊朗嘅局勢大家仲緊張啦，係咪先？因為伊朗嘅局勢嚟緊係咪會打完？
仲繼續打幾耐？咁呢啲先係令到大家咧係擔心同埋關注嘅。因為如果繼續打落去嘅話咧，個油價肯定咧就會係大幅上升。咁如果大幅上升嘅話，咁即係話個通脹又會係重新激活翻啦。咁你咪會令到大家都好擔心，同埋就話究竟如果通脹翻嚟嘅話咧，個油價又會升幾多咧？咁美國又唔會減息㗎啦。咁嗱，整體所有嘢咧都會加埋一齊，令到大家咧都係非常之又面到恐慌嘅，但係都非常之擔心啦。咁啊，如果伊朗嘅局勢咧係即係持續咁樣去升級嘅惡化啦，繼續打啦等等嘅話咧，相信都會令到嗰個嘅油價上升嘅時候咧，呢樣反而係會令到市場會擔心，因為好大好大好大機會會出現一個嘅滯脹嘅問題。好啦，我入去睇一睇咧。美金嘅走勢先，因為咧其實我哋之前講過啦，就話係如果美股下跌嘅時候咧，應該啲錢會轉落去美金度噶嘛，因為你平倉自然就係變咗美金啦。咁但係大家會見到呢一幅咧，就係美匯指數嘅日線圖嚟嘅。你見佢連續幾日咧都升唔穿呢一個嘅100水平啦，最高都係講緊星期二嘅時候咧，升到去99.80就已經係止步啦。咁我哋之前都講過就話100.50一個好重要嘅阻力位嚟噶嘛。咁即係話咧，就算即使咁大件事情啊，美金咧都喺高位度都有啲嘅沽壓啊，仲要星期五嗰日咧係全日最低位度收市，咁啊令到相信嚟緊一個星期嘅時候咧，個美金嘅走勢咧可能咧就會係轉弱嘅。咁我哋可以睇睇咧個周線圖，大家會見到啦，就話係嗰個嘅美匯指數咧，就喺上個星期嘅高位啦，啱啱咧就係做咗一個下降趨勢線嘅阻力位嚟嘅，咁所以就縮翻轉頭啦。咁如果即係真係能夠升得穿嘅，即係話啊再事情再惡化，咁啲資金又湧入咗去美匯指數，即係美元度嘅時候咧，真係升穿呢個嘅99水平，咁咧就當然我哋頭先所講啦，就去到100.50就一個好重要嘅阻力位啦。咁如果升穿嘅話咧，咁當然就成個出一個嘅升浪喺度啦。咁啊暫時未升穿就係未升穿啦。咁如果你話喺呢幅圖睇到嘅話咧，佢可能只不過落翻去98嘅水平啊，或者係97，但係因為咧避險情緒高漲咧，我唔覺得會落好多咯。可能暫時都係上落市，即係會喺98至到99.50之間度上落嘅啫。好啦，我哋睇一睇最重要嘅油價先。好啦，嗱呢一幅咧就係油價嘅日線圖嚟嘅，咁大家會見到啦。星期四、星期五大幅上升。嗱，雖然咧就因為上個禮2月28號啦，咁咧就開始打仗啦，咁咧就見到禮拜一咧係跳空上升嘅。我哋之前講地方就係71蚊係油價一個好重要嘅阻力位，升穿嘅話咧就會開展一個嘅升浪。唔係星期日咧跳空之後就即刻升穿啦。雖然之後嗰個升勢咧唔算即係連續嗰3日咧升勢唔算太犀利嘅，因為咧係大家以為咧係好快就打完啊嘛，咁但係結果咧就唔係啦，繼續打啦，同埋咧就係雙方咧都表示係會堅持落去，唔會就咁停嘅咁樣樣。好啦，去到星期五嘅時候咧就更加犀利啦，由78個幾銀錢咧升到上去90蚊嘅以上水平啊！我哋睇睇福州線圖咧，大家會見到啦，係一支非常之大嘅一支陽燭啊！低位由69蚊左右啦，升到去92蚊啊！短短一個星期咧就升得咁緊要㗎。好啦，我哋不如參考下啦，嗰陣佢打仗都即係特別中東嗰邊嘅地緣政治嘅局勢混亂嘅話咧，都唔係今時今日。我哋睇翻啲歷史性嘅嘢先。唔好睇太遠啦，由08年、06年到而家睇咧，即係過去嗰20年啦。咁嗱，油價國際油價最高咧係喺2008年嘅時候咧，曾經係升到上147蚊美金嘅。咁啊，當時美匯指數咧亦都係創下咗咧歷史低位，就係71呢個水平嘅。咁即係話當時就係美金就跌到落71啦，油價就升到上147蚊啦。咁當然亦都有其他原因地方咧，就話係 OPEC 亦都係限產，令到咧就話嗰個嘅需求咧係大幅上升咁樣樣。好啦，到跟住之後升穿
即係升得又比較高、比較急嘅時候咧，就係2022年嗰個嘅俄烏戰爭啦。咁啊，當時就係俄烏戰爭之後咧，就 OPEC+ 亦都係限制呢個嘅產量啦，同埋歐洲對俄羅斯亦都係有個嘅能源嘅制裁。咁當時亦都令到個油價咧係升到上去103蚊嘅水平。咁但係大家其後你見到咧就即刻跌翻落嚟嘅個原因地方咧就話發覺。都好似冇乜料到喎，即係都俄羅斯好多嘅方法咧係去賣油嘅，根本就唔會令到個市場上面咧話啲油好緊張，冇呢一樣嘢嚇。好啦，跌到落嚟之後嘅時候咧，而家又似因為打仗咧就再上升，咁所以市場上面啲人睇咧就話好大機會咧就會係見翻呢一個嘅俄烏2022年嘅俄烏戰爭嘅高位啦，即係130蚊。或者更甚嘅話咧，就係去到2008年嘅時候147蚊呢個高位。咁有啲認為咧就話，如果繼續即係霍爾木茲海峽係繼續係關閉嘅話咧，唔排除係會升穿147蚊嚇。嗱，升穿當時147蚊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令到好多嘅國家咧係嗌晒救命啦，因為個通脹係升得好緊要。咁啊，同埋今次大家都會見到咧，就係霍爾木茲海峽係有邊啲國家係即係即係啲油咧係必須要經過嗰個嘅地方咧，就係台灣啦、日本啦、韓國啦。咁所以見到呢排咧，佢哋嗰個嘅股市啦，都跌得好緊要嚇。好啦，我哋睇下嗰個嘅油價嘅月線圖啦。咁你大家會見到就話係佢升穿咗，即係喺啱啱過去嗰個禮拜咧，禮拜一跳空升上面就升穿咗嗰個嘅阻力位啦。咁跟住咧就亦都好快咧，就已經去到下一級嘅阻力啦，已經係。咁變咗而家就睇下就話92至95蚊呢一個嘅阻力區有冇突破？如果升穿埋95蚊，即係確認升穿95蚊嘅話咧，油價朝住110、125、130呢啲咁嘅阻力位咧，就無可置疑係好快就會係見到噶啦。油價升得咁緊要，頭先都講啦，就話啲通脹會來臨啦，會令到好多嘅國家嗰個嘅經濟狀況會出現問題啦。咁我哋不如就睇睇個股市先。嗱，呢一幅咧就係道瓊斯嘅圖嚟嘅，咁大家會見到啦，過去一個星期啦，嗱，呢幅係周線圖啦，過一個星期啦就係道瓊斯已經係跌穿咗上升趨勢線㗎啦。跌穿咗48,400就已經係跌穿咗上升趨勢。咁啊，而家向下嘅話咧，第一個目標45,000點先，45,000點先。咁睇下會唔會跌穿啦？咁仲有幾千點，我哋睇多佢1-2個禮拜啦，睇下佢會唔會跌穿啦。好啦，嗱，除咗道瓊之外嘅話咧，我哋就睇下呢一個嘅 Nasdaq 嘅走勢啦。嗱，Nasdaq 咧佢就唔係一個上升趨勢，佢反而係一個圓頂，即係話其實一早咧已經係睇佢咧會跌㗎啦，爭在幾時肯跌嘅啫。咁而家會見到咧就係7週嘅移動平均線已經跌穿咗19週嘅移動平均線嘅，咁啊明顯地會開展一個嘅跌浪㗎啦。咁啊向下嘅目標咧就睇住20,000至到20,200點呢個水平先嚇。反彈沽貨，即係我覺得就總之一反彈你就要沽貨㗎啦，其實係。好啦，咁啊，翻返嚟香港嗰方面先啦，我哋睇下港股嘅走勢。呢個係港股嘅日線圖啦，大家都會見到佢係跌穿咗個頭肩頂形態嘅，跌穿咗頭肩頂形態嘅頸線咧。就喺26,400啊，26,400點就係頸線嚟嘅。咁啊跌穿咗之後咧，就一跌就已經跌到第一個嘅目標價位先。咁所以咧，你就見到個技術指標咧，都係一個嘅反彈嘅。但係你見到啲移動平均線咧，係全面即係好明顯係開展一個嘅跌浪啊。咁所以嚟緊個星期咧，係有機會反彈翻去條頸線度啦。跟住之後就會係再跌，咁到時就會係跌穿24,800，咁跌穿24,800又會去到邊度咧？咁好啦，我哋睇下幅月線圖啦，大家會見到咧就話係佢之前升穿咗23,500嘅地方之後嘅時候咧，一路就升到上去28,000嘅，咁其實咧就
一個由33,484嗰個歷史高位咧向下移落嚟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應該係喺即係今次嗰個高位28,000係輕輕假突破嘅，咁所以咧就暫時會做翻個上落市，而最強嘅支持就喺23,800嚇，23,800，咁我預期短期之內會試落去23,800啦，咁之後咧就會去翻27,000一個上落市之後嘅時候咧，就會係升穿呢一個嘅下降趨勢咧。就去目標價位，今年嘅目標價位就係31,000點㗎，咁所以大家就起碼即係如果呢段時間啦，如果能夠落到23,800或者你當24,000樓下啦，嗰啲咁嘅附近水平嘅時候咧，就不妨係可以即係做多少少嘅好倉，咁咧就等一個嘅中長線係去持有㗎，咁希望今次呢一場仗就快啲係打完咧，咁就可以令到個股市咧係盡快係上升嘅啦。好啦，咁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先啦，我哋下星期再同大家探討市況嘅走勢啦。喺節目完結之前，大家記得 like and share 俾你嘅朋友嘅留言啊，同埋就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拜拜。